儘管沒有人去監察我們，我們一樣是願意樂意地遵從祂的旨意。以上就是 Islam 這個詞的意思。所以伊斯蘭呢是一個譯音字，將阿拉伯文的字譯音過來的意思是解順從或者和平這樣。作為一個宗教，即是說我們透過順從上主達到和平。譬如英文有時候構造一個動詞加個 ER 就變成了個名詞 walk walker, call caller, speak speaker, talk talker, talk tumbler 之類。阿拉伯文有類似咁嘅，佢哋咧喺 safir 就係旅行咁嘅 ，musafir 就係嗰個旅行者 ，azan 就係叫即係叫人哋集體一日禮拜 ，azan 嗰個叫人禮拜叫 muasir 就係加個 mim 就喺前邊啦。咁所以咧，呢、这個先拉面呢個沙拉呢個字咧，加個面喺前面咧，就變成 Muslim 或者係穆斯林，所以個拼音字嚟嘅。所以穆斯林意思咧，就係、是、解嗰、那個 the one who submit 係嗰個順從嗰個人。咁即係換句講咧，即係話穆斯林就係順從者咁解。所以咧就係完全誠意咁樣順從上主。就是呢叫做穆斯林，所以呢就話順從上主的旨意唔達到和平，呢、這個就係呢個宗教的嗰個含義啦。所以我哋要搞清楚就係、是、伊斯蘭就係宗教名稱，穆斯林就係嗰啲信徒。但係同頭先我哋講就話，除咗人順從上主之外，嗰條萬魚都係順從上主嘅。個太陽都是順從上主而行的，個月亮都是順從上主而行的，所以我們說除了我們信伊斯蘭教之外叫做穆斯林之外，其實個太陽都是穆斯林，個月亮都是穆斯林。在《古蘭經》第五章呢，真主教呢，今天我已經為你們呢成全我的宗教，我以、你們的宗教我已經呢就是成全我所賜你們的恩典，我已經咧選擇咗伊斯蘭做你哋嘅宗教。呢、这個 Islam 呢個字咧，所以咧就係、是、喺古蘭經嗰度嚟嘅。護教講咧就話，我哋遲啲咧會幾堂就會介紹古蘭經嘅來源等等咧。我哋理解咧，古蘭經就係上主嘅啟示，係上主嘅説話嚟。咁所以 Islam 呢個字從古蘭經嗰度嚟，意思係話呢個字。是上主所揀選的，所以在這段古蘭經講得很清楚，就說呢這個名稱是我選擇的，不是其他人選擇的，不是這些人這樣說的。所以我們剛才剛剛介紹了這三個字，還有字根實落在順從和平之外， Islam 就是個宗教的名稱， Muslim 就是穆斯林順從者、啊、OK。所以伊斯蘭教就是順從真主達至和平的意思，穆斯林就是順從真主的個體。但是呢人可以說得呢有兩個範疇，一個就是生理機能，我們的生理機能是絕對服從上主的，所以呢我們剛才講那些胃液怎分泌啊等等，那個心臟 怎跳動啊，那個肺怎呼吸啊等等的話呢，都不是由你我話事的，我們沒有選擇，因為我們都任性，我喜歡啊，你說我喜歡飲沙拉，你就飲咯，你飲去看看怎實分低咯，沒說的，因為那個在物質上我們是一定依循著這個物質那個的律例這樣運作的。所以你說你不聽自己的嗎？你是喜歡到咬嗎？試一下咯。你說、哎、我喜歡在那十層樓跳下去，你就試一下咯，你夠膽就必死無疑，是不是？不會真的做痴人的，是不是？這個就是說物質上，所以我們是無條件地順從上主。我們如果不順從上主的時候，譬如那些飲食啊、各種的生活習慣這樣，我們不好好地去、依從一個好的規律的時候呢，就病咯。你不能夠休息，譬如說舉個例我們到十一二點的時候呢，那個肝臟開始做這個排毒了，
咁佢就需要多啲能量。其實好似個電腦一樣啫嘛，佢就需要多啲能量啦。咁你如果嗰陣時係仲係好活躍咁嘅時候，又唔肯瞓覺，唔肯休息嘅話，冇問題嘅喎。咁佢又做少啲咯。咁就好似等於個電腦一樣㗎。如果你咧嗰個電腦拍你太過多 program run 嘅時候咧，有啲喺等使嘅嘢佢又即刻做，唔等使嘅唔開場嘅就唔做住咯。譬如佢要耐唔耐 scan 下個電腦有冇毒，咁你要有好多嘢 run 緊，佢咪 scan 住咯。咁同樣你要幹咪做住咯，唔做住點啊？咪積咗好多垃圾喺度咯，慢慢你咪知道會有咩後果咯。咁呢啲都係咧，我哋冇得選擇嘅，係佢自動係咁做嘅。所以我作為一個人，物質上、生理上，我哋就一個不折不扣嘅穆斯林，你信乜嘢都好。但係咧，喺先生行為上咧，上主就俾我哋有自由嘅意志選擇，我哋可以遵從佢嘅教訓去做人，我哋都可以調轉頭行，冇所謂嘅，冇相干嘅。佢話呢個係佢俾我哋嘅自由嚟嘅，就係、是、當人如果生理上係跟住一套，行為上、思想上跟住另一套嘅時候，你估會點樣？跟住一個鐘，好多嘅零件，有啲齒輪，就跟住一個譬如某個制度嘅，譬如英國制度嘅，另外啲齒輪跟住法國制度嘅，你估會點？行得好似偷笑咯，唔好仲講準係嘛？同一樣道理就係、是，所以人我哋作為一個人，如果我哋嘅身心同我哋嘅思想大家唔一致嘅時候，所以我就會產生咗好多嘅問題，好多嘅不協調咁樣。如果我哋咧兩樣嘢都係跟住同一個主宰佢嘅法律、佢嘅制定嘅要求嘅時候咧，我哋就希望咧能夠咧會順暢好多咯。呢個就係三個觀念。我哋咧睇睇下一啲其他嘅經典啊，包括創世紀呢個舊約聖經，佢係都因亞伯拉罕聽從我嘅話，遵守我嘅吩咐同埋我嘅命令、律例、法度。意思即係話咧，亞伯拉罕係順從上主嘅。馬太福音咧話，耶穌佢話，耶穌咧就稍往前走，俯伏在地禱告説：我父啊，倘若可能，求你叫借杯離開我。然而不要照我的意思，要照你的意思。喺度咧就係、是、耶穌知道咧，佢就快要被釘死喺十字架，所以咧佢向上主祈求。他說如果可能的話，求你不要要我嘗這個苦杯，不要嘗這個被釘死 的痛苦。他不過不是求照我的意思，是照你的意思，因為你認為是適當的，你就要我不用了，如果你說要，那我就跟著咯。這個就是說耶穌都是順從上主的，所以呢從剛才那個的定義的話，耶穌都是一個牧師了。耶穌說：我的教訓不是我自己的，乃是那差我來者的。約翰福音第十六章。所以我講咧，耶穌佢都係順從上主嘅。馬太福音第七章啊，凡稱呼我主啊、主啊的人，不能都進天國，唯獨遵行我天父旨意嘅人才能進去。呢度都係強調嘅，就係遵行嘅唔係我嘅旨意，係上主的旨意，所以即係話順從上主。所以咧，換句話講，佢所講嘅嗰個道理，從頭先伊斯蘭嘅定義嚟講，佢嘅就係伊斯蘭之道。所以咧，從伊斯蘭嘅觀點睇咧，就係話猶太教、基督教、伊斯蘭教佢哋嘅經典《Torah》、福音同埋《古蘭經》咧。他們所來源是同一個主宰，他們都是呢亞伯拉罕的後裔所傳達的宗教，所以他們所信的亦都是亞伯拉罕所信的宗教，亦都是呢他們所侍奉的神，亦都是亞伯拉罕所侍奉的神。所以呢穆斯林相信亞伯拉罕的信仰，亞伯拉罕之後上主派了一個使者，他們都接受到啟示，
我哋都相信咧，上主透過天使行使好多嘅做好多嘅事情，包括將上主嘅啟示咧傳達俾人類。我哋相信咧，呢個世界唔係永恆嘅，將會有末日嘅一日。